Yumi des，經過上一集不斷咁努力，終於喺最後一日執好晒所有行李，可以出發啦！日本8年生活畫上句號。好，執好間屋啦，我哋而家搬行李落去超家。最後要帶埋呢位小朋友去搭飛機啦！除咗啲朋友要嘅嘢之外，其他都要帶走，同埋拜託咗朋友幫我哋處理，已經登記好晒呢個回收㗎啦，只要到時搬落去就 OK 啦。大阪拜拜，日本拜拜咁樣啦。哈哈好乖喎，我哋入呢個袋。哇，係咪有哈哈嘅味啊？好順利喎！有人坐監，真係動物大遷徙啊 ！BB total 6個劫耗電啊！真係乜都冇晒啦，超吉！住咗4年嘅屋企啊！一陣拜拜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到咗關西機場嘅動物檢疫所啦。我哋今次嘅遷徙路線係日本經法國入境英國，因為英國係極少數嘅狂犬病非營區，所以出發之前，貓貓已經需要注射晶片、打狂犬病疫苗，仲要準備狂犬病抗體證明書。喺動物檢疫所，我哋需要提供以下文件。又因為英國規定，所有寵物搭飛機入境嘅話，只可以寄存喺貨倉，唔可以進入客艙。我哋出發嗰陣係夏天，加埋我隻貓，基本上冇咩點出過門，完全唔捨得掉佢自己一個孤零零喺貨倉。於是為咗呢隻細膽鬼貓貓，我哋選擇做比較曲折嘅遷徙路線。首先喺大阪直飛法國，等佢完全可以留喺客艙同我哋一齊。所以喺法國入境嗰陣，我哋需要提供以下文件。過完法國海關之後，我哋會搭寵物的士經 Pet Reception 辦理文件檢查，需要提供以下文件。假如一切順利嘅話，我哋就可以去新屋啦。Go！直接過去打。我哋而家要揾個母嬰室俾哈哈去廁所啊！哈哈要搭飛機啦，超攰，差唔多執咗成晚行李，喺動物檢疫所對文件又對咗差唔多成個鐘。大阪飛法國差唔多要飛15個鐘，我哋隨身準備咗零食同埋水俾哈哈，貓袋都鋪咗防漏尿墊，好感恩呢隻小貓貓全程都超級無敵乖，基本上冇咩點叫過，食咗一條貓條，俾水佢飲，但係佢唔肯飲。我哋兩個全程都有打醒12分精神，時刻留意佢嘅狀態。喺度補充翻少少買機票嘅資訊先，我哋今次係搭法國航空，由大阪關西機場直接飛法國戴高樂機場。買飛嗰陣喺官網其實係冇得直接揀寵物呢個選項，咁點算好呢？首先要好似平常咁正常買機票，去到俾錢呢一步，千祈唔好碌卡住，記得要揀便利店付款。揀完之後，你個 email 會收到預約號碼同埋付款號碼。呢個時候要打電話俾法國航空嘅客服，話俾客服知你個預約號碼同埋有一隻貓貓會一齊坐飛機。因為每班客機可以帶入客艙嘅寵物名額有限，一定要先確認咗仲有冇名額先。確認咗可以加寵物之後，直接喺電話度叫客服幫你更改加寵物嘅機票，同埋更改付款方式為信用卡付款。
佢哋會喺後台幫你加埋貓貓嘅機票錢，然後會 send 翻條新嘅付款 link 俾你，最後你 click 入條新 link，俾埋錢咁就 OK 噶啦。由法國戴高樂機場去寵物海關中心，仲要搭成2個半鐘車程。我哋事先有同司機溝通好，可以俾我哋放貓貓出嚟。小哈哈終於可以離開貓袋，伸展下。見到佢肯出嚟，我哋2個都算鬆咗一啖氣，但係佢始終都係唔肯去廁所。到咗之後，我哋需要帶埋寵物同文件去過關中心俾工作人員檢查，佢會用機器嘟晶片啦，跟住會檢查我哋嘅文件。如果冇意外嘅話，我哋就可以離開㗎喇。但係意外偏偏喺呢個時候發生咗。我哋而家喺度等緊新嘅寵物的士嚟接我啊！今次呢，其實呢，為咗帶哈哈嚟呢個英國呢，我好耐之前就，哇！我好耐之前呢已經做好準備啦。英國嘅文件啦、日本嘅文件啦，同埋法國嘅文件呢，我勁早已經開始準備啦。出門之前呢，我就要每個國家嘅文件我都 memo 好晒啦，以防漏嘢啦。因為我想盡快帶呢個小朋友返屋企啦。結果竟然喺呢個我哋冇辦法控制嘅因素度棘住咗，意外不出意外就馬上出意外，為咗不出意外就出意外啦。就係呢位先生呢，就我哋上網揾嘅寵物的士啦。本身以為揾個識溝通嘅司機萬無一失啦，點知即刻出事。驗文件嗰陣，貓嘅文件係全部順利 pass 嘅，完全冇問題。竟然係個司機自己留咗文件。當時海關嘅 staff 都好溫柔，好有禮貌咁樣問佢：你部車有冇呢份文件啊？司機話冇喎，我之前過關都唔需要呢份文件。咁海關唯有公事公辦話唔好意思啊，今次要出示翻。點知個司機下一秒無啦啦起晒槓，喺海關度勁大聲講嘢。The tattoo, I got it for ages ago. I left it at home. 我同譚生當時都覺得，如果佢可以態度好少少，同海關人員道歉話，今次真係唔記得咗，下次會記得返。我覺得我哋都有可能即刻可以離開到海關，但係偏偏係因為佢呢種起晒槓同埋大聲講嘢嘅態度，令到海關嘅工作人員決定執正嚟做，所以搞到我哋冇得即刻離開海關。司機嘅文件就準備漏咗啦，咁人哋梗係唔俾我哋返去英國啦。咁而家就 call 咗架另一間公司嘅的士，咁就但係要等多2個幾鐘先到。呢個故事唔知係我哋唔好彩定係司機唔好彩？唔關我哋事，好明顯。我哋要做嘅都做晒。因為司機都話之前咁樣過係冇問題。係，但係可能只係人哋之前就通融佢俾佢過。咁呢個小朋友已經超過24小時冇返屋企啦，同埋佢喺架車度去咗廁所，令我覺得好安慰啊！好驚我去唔到廁所啊！得個小事，你好叻啊！好冷靜啊佢，果然流浪過嘅貓嘅性格係好啲。好，我哋等車車嚟接我哋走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法國流浪貓，法國流浪貓。冇車車就真係變流浪貓啊！哈哈，人都變流浪。肚餓啊！你2個超耐冇食過嘢。好彩頭先臨落機有一餐。係喎，拜拜。已經2個半鐘啦，我想去屙屎。下次我冇食嘢點屙屎啊？最後就搞到咁。哦。That's why 我完全呢度又係 unexpected 佢。無端端佢要我攞份文件出嚟，我係 unexpected。我哋嘅新司機嚟咗啦，而家做緊新嘅過關文件，希望一齊順利啦。法國時間。Yeah, I need to. Okay, everything. 個冬甩，好啊。買咗個曲奇。我哋嘅新司機嚟咗車我哋啦，
而家食少少嘢，跟住再等5點鐘火車翻到屋企，應該8點。 7點零8點，即係經歷咗幾多個小時啊31-2個鐘。你哈哈，你好叻啊！哈讚你好乖啊！俾我嗦一啖啦。Rocket to London. Last time she traveled to UK in喺火車站，我哋又等咗一排之後，最後我哋搭5點24分呢班火車返屋企。呢個寵物的士服務，我哋一共俾咗1060磅，當中包括咗420磅英法隧道費用。天光到天黑，再到天光，我哋終於到啦！歷時33個小時。嚟啦！他食嘢了，污糟貓食嘢啦，係咪啊？貓塔同埋貓兜兜，呢個小朋友餓到食完濕濕，而家開始食乾乾。狼吞虎咽，好慘啊！佢哋唔好笑佢，我哋仲有飛機餐食，佢得兩條貓條，隻陰公豬，黐線好慘啊！瘦咗啦佢，好大壓力啊！你先啦，仆街！好慘，你睇佢壓力大到超大壓力個頭啊！佢起碼要玩1分鐘以上。我未見佢搲咁耐。佢去咗廁所啦，好感恩啊！阿仔，阿仔，你知？每食一啖要1次手仔先，訓練佢啊！咁慘冇啦。